冇500蚊唔食500蚊就冇可能噶啦，唔可以縱慣你嘅，唔食啊嘛。，600蚊唔食。阿媽你真係好嘢啊！好啊，我睇你餓到幾時，餓親唔關我事啊。大人餓親係你嘅事，你見到嗰台餓親都會餓親啦，咁嘅餸。哇，阿媽做乜偷偷地啊？咁早出嚟食飯啊？仲好講啫，同埋餓到鬼咁。阿媽你條友仔啊，條魚都差唔多俾你食晒啦。阿媽你真係啊，唔好咁狼胎啊，慢慢食啦。你今日又唔俾飯我食，仲好講，琴晚俾200蚊你又唔食，你唔記得咗啊？你睇日都冇俾我咪冇食到間餓到成晚餓到天光。咁咪係咯，叫你食你唔食，你唔肯就等於唔俾飯我食嘅啦。睇你真係陰公咯。又話啲魚睇見又唔想食，我煮嘅你又唔食。家肚餓啦嘛，成晚餓到天光就乜嘢都食得落啊！從以前，屌啦你想食飯嗰陣時，幾好心機啊！又話嘅飯啊，我就煲啲粥你食。周圍去攞到嚟你有條皮，周圍兩頭走，兩條追你食，餵你食，怕你唔飽。你而家又冇咁樣報答我啊！喂，阿媽，你家陣要問我攞錢先請食飯喎，仲要幾百蚊食一餐，我已經煮埋俾你食啦，咁叫冇報答你啊？我細個嘅時候啊，你有冇俾錢我食飯啊？細個有飯食就算好咯，仲有錢。我做幾日就油都煮菜油都冇落啊，落啲鹽啫。你真係窮到亂，嗰10零蚊，買鹽都唔夠，而且係幾十蚊咧一個月，而家幾千蚊一個月，點同啊？你中意食魚，我買魚俾你食，下下都要問我攞錢，你真係啊，仲好講啊，大條道理咁樣喎，仲要串我添，唔俾錢啊？你俾翻我下面啲錢嘅喎，我嗰食完又唔俾錢嘅喎，咁無賴呀！依家就話我無賴，但食到我就俾翻錢我話，下面嘅500蚊喎。阿媽叫你食飯又要鬥氣，咁我食完咁樣唔俾翻我啊？咩呃鬼食豆腐啫？乜你咁無賴㗎？講明我食少咗就俾翻錢我嘅喎，食完又唔俾錢咪無賴咯。咁你食完就冇錢嘅咯喎，哼！呃鬼食豆腐。我幾時呃過你啊？你叫我食完就俾錢我話，家家都食飽又俾錢，第日都唔信你啊！你發咩牢騷啫？開心啲得唔得啊？嗱咁啦，阿媽為求你一笑，俾度100蚊，笑下得唔得？100蚊咋？俾下面個仔啦，係咁意笑一笑啦，唔好咁囉嗦啦。哎呀，考過冇啦，考。